我係阿 Fina，嚟到北海道自駕遊嘅第8日啦。去完美幌卡觀景台睇日出之後，我哋就揸車落去川路，車程大約2個鐘。未睇上一集嘅話，就記得撳翻右上角嘅連結睇翻啦。想食新鮮嘅海鮮，梗係要去魚市場啦。咁而家呢，我哋就位於北海道其中一個3大必去嘅魚市場和商市場。呢度呢，同時亦係聖手當嘅發源地啊！我哋快啲入去睇下有咩食啦，好肚餓啊！呢度除咗有聖手當同埋蟹食之外呢，其實都仲有好多唔同嘅嘢食嘅，好似嗰啲明太子啊、漬咗嘅明太子啊、三文魚子啊，哇！生蠔啊！啱啱好想食生蠔啊，不如食埋佢咯。咁啊，230yen一隻咋，不如食咯。我哋喺呢一間買佐藤商店，啱啱呢嗰隻帝王蟹超大隻，呢一隻係44,000 yen，但係我哋2個人食唔晒。咁呢度呢，仲有其他蟹啦，呢個就係花鞘蟹。咁佢有雪蟹、毛蟹、帝王蟹，咁佢隔離仲有一啲甲螺燒啊、海膽、明太子等等。我哋而家揀呢隻蟹，佢係咁喐，超生猛。最後埋單係2,970 yen，大概160蚊港紙，仲要唔使另外加工費啊！我哋覺得都幾抵食。喺你俾完錢之後，臨拎去煮熟之前，佢會俾你影張相打下卡先。蒸嘅時間大概15至20分鐘，影完相我哋就可以去自選聖手當啦。買聖手當呢，就要過嚟買飯先嘅。咁買飯就喺呢度，就有分唔同嘅 size，最細碗係120 yen， 最大碗就係320 yen 啊。咁買完飯就可以過去夾魚生啦。佢得半碗㗎咋。跟住就嚟到最重要嘅環節啦，就係揀刺身嘅時間啦。睇到嚟呢度有選擇困難嘅你應該非常之苦惱，因為呢一度有成超過60款唔同產地嘅食材。咁到底點樣分佢哋係由邊一度嚟嘅呢？如果白色牌呢，就係國外輸入嘅，黃色牌呢，就係日本輸入。咁有塊葉呢，就係北海道產嘅，正。第一時間梗係要叫呢一塊咁靚嘅大拖羅啦，500 yen， 跟住就係帆立貝300 yen， 活北寄貝300 yen， 海膽500 yen， 赤蝦400 yen。左邊呢一碗係頹啲嘅，有海膽、帆立貝、甜蝦、北寄貝同埋真鯛。呢一碗有帆立貝、赤貝、三文魚、赤身、活北寄貝、海膽、三文魚子、大拖羅同埋赤蝦。呢一碗有9道餸嘅聖手當，要3175 yen， 大概係170蚊港紙。我哋而家食嘢啦。首先試下呢塊大拖羅，睇下佢嘅油脂分佈幾咁平均，同埋超級粉嫩啊！嗰一刻真係好食到冇嘢好講啊！係真係入口即溶，超香魚油味啊！哇，超大粒帆立貝，好誇張啊！我哋而家試下，睇下我咬咗半粒咋，就已經填滿咗我個口啦，好厚肉啊！一啖放入口呢，係真係好幸福啊！呢間鋪頭會蒸好隻蟹，拎咗出嚟俾你影完相，之後再幫你剪好成隻蟹，等你方便啲食。佢哋嘅服務真係好細心㗎。剪完之後仲會砌翻好成隻蟹俾你，而且仲要係免加工費㗎。中間個蟹殼係裝住滿滿嘅蟹膏啊！哇！哎呀，哇，超多膏！你哋睇下，
啲蟹肉係真係好輕易咁樣可以成條搣出嚟㗎，係真係啖啖肉，而且非常之鮮甜啊！試下先，好味道，好好食啊！最重要係咩？唔使自己搣啊嘛，兩個人食啱啱好。雖然花笑蟹係比較細隻，但係正正係因為咁，所以佢嘅蟹味呢係更加濃郁㗎。佢係集合咗雪場蟹嗰一種結實飽滿嘅肉質，再加上松葉蟹嘅鮮嫩多汁，所以花笑蟹亦都被日本人譽為幻之蟹。加上佢嘅產量越嚟越少，所以特別珍貴㗎。花笑蟹嘅當造季節係每年嘅5月至9月。如果喺大約2月、3月冬天嘅時間去嘅話，其實最啱就係食帝王蟹。但係帝王蟹實在太大隻啦，我哋兩個人一定食唔晒，所以就揀咗呢一個咁特別嘅花笑蟹。帝王蟹好細，可能俾人打。我嚟睇下。帝王佢一生出嚟咁大。係啊，咁大嘅，已經可以食。細隻。我哋食咗呢間佐藤商店嘅聖手冬同埋花俏蟹啊，咁隔離呢度有個類似 food court 嘅位俾大家坐低慢慢食。其實隔離仲有好多檔唔同嘅聖手冬，咁大家可以自己揀下睇下邊檔個樣望落係新鮮啲。啱啱識嗰間呢，我都覺得係幾新鮮啲嘢食，唔錯唔錯。呢間呢都有好多明星幫襯過，上面貼晒嗰啲簽名，同埋佢哋好落力 sell 嘅。你一行過去或者一經過啦，佢就會係咁 sell 你咯。下一集我哋會去到登別，分別會去地獄谷同埋中紅牧場，仲會去埋登別溫泉街，嚟個登別一日遊。想知有咩玩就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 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